我哋見過好多呢一啲所謂世界啊，好多呢一啲嘅對比啊，關於時代嘅重複啊，呢一啲嘢都係按住呢三個星體去對比出嚟。我哋睇關於呢一個嘅黃道十二宮，佢能夠楞落去呢個地上啊，原來係照翻呢一紮嘅星體去對比出嚟㗎。舉個簡單嘅例子，我哋嘗試睇下約伯記第38章，而我哋睇到約伯記第38章，如果由第一節去到第30節啊，你淨係讀前邊你就已經知道佢講緊咩題目啊？你睇下第38章第一節之前啊，如果你係聖經話，佢前邊有個大題目㗎嘛，大題目嘅黑字寫咩啊？呢個講耶和華以造物之妙揭約伯啊嘛，就係神直成將佢創造裏邊嘅奧秘同埋佢自豪嘅嘢數翻出嚟啊，係咪？所以換句話講，第31節咧至33節咧，唔係偶然放喺度嘅，係非常之明顯，就係神嘅心意，係佢自豪嘅秘密，係關於走節、關於電嘅秘密，關於呢一個嘅電嘅引路者嘅秘密，關於電話嘅秘密，關於地球係一個嘅自轉嘅秘密，關於呢啲嘅星，佢嘅星光其實係可以等於一隻歌，等於歌唱緊嘅星頻一樣。其實神全部將呢一啲看作一個 IQ 嘅問題去問翻約伯，明唔明啊？所以你會睇到，譬如第38章第4至到第7節就講神係立大地根基嘅時候，你喺邊度咧？跟住你睇到去到第8至到第15節，海水衝出如出胎胞，那時誰將它關閉咧？係咪？跟住你睇到第16至24節啦，跟住25至30節啦，跟住31至33節，同埋34至到38節，全部都係神將佢自豪嘅呢啲嘅奧秘、自豪嘅呢啲嘅創造去反問翻約伯，問佢知唔知咧？而神強調呢一度所講緊嘢咧，全部都係神喺創造嘅時間已經奠定咗喺度。當然呢個包括咗神喺第4節立大地根基嘅時候已經定咗要拉準繩呢個秘密啦，係咪？所以我哋再睇翻第31節啦，你能夠繫住昴星嘅結嗎？能解開參星嘅帶嗎？咁而家我哋更加明啦，點解我哋要解開參星嘅帶啊？因為呢個謎啊，參星就係天上獵戶座嘅腰帶。原來佢如果將呢個帶就係連繫啊，或者綁住咁解咧，就將呢個帶綁翻落呢個地球上面，就好似你會睇到埃及金字塔就係咁樣啦，就係將呢個帶綁翻落呢3個金字塔嗰度嘅時候，成個黃道十二宮就可以印落成個地球度啦嘛。成個黃道十二宮咪就以呢一個做一個對比，就好似一條柱一樣印落呢個地球度咯。當印落呢個地球嘅時候，全個地球咪就係可以睇得翻我哋所講嘅黃道十二宮同地球之間嘅關係啦。所以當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明白真係啦，神定咗就係地咧係設定咗喺天嘅掌控底下啦，就係呢個帶。當我哋能夠解開咗嘅話，我哋能夠明白咗咁就擺咗喺呢度。而家我哋所講緊嘅呢度所有嘅全部都係天嘅定例啊嘛，關於地係被掌管嘅定例啊嘛。第一，我哋睇下嗱，呢度講昴星，今日講昴星，係啦，昴星嘅結係咩啊？昴星嘅結就係神同人一個可以話解唔開嘅結啊嘛，係咪？因為第一呢一個地方去對比翻就係我哋所講緊嘅塞東尼亞呢個位，呢個地方咪對比翻我哋所講緊嘅呢一個33.33、33.33呢一個位啦，塞東尼亞呢個位啦，加利利呢個結。我哋睇下呢個圓形，如果我哋睇呢個圓形，我哋可以畫一條蛇咬翻自己條尾，但係亦可以話係一個結啦。你能唔能夠解開呢個結？跟住我哋講，你能唔能夠理解呢個大嘅謎咧？參星啦，今日講參星，係啦，參星就如我所講，呢個帶就係地與天相連嘅地方。我哋如果用翻金字塔去對比翻黃道十二宮上邊呢一個嘅獵戶座嘅腰帶嘅話，我哋將佢拉咗，以一個做定位，定咗之後咧，黃道十二宮再喺咁嘅情況下縮細去對比翻呢個地球嘅話，你會睇到無論我哋講緊嘅西班牙，我哋講緊阿茲特克人啊，我講緊唔同嘅地方啊，佢嘅歷史就係按住黃道十二宮而對比而出現噶嘛。咁跟住佢話按時引出十二宮，今日講十二宮。黃道十二宮點解佢話按時引出啊？
好明顯啦，就係主耶穌嘅時代，過去嘅2000年，如果按時候去引出嘅話，咁我哋知道按時候過2000年嘅春分係雙魚座，代表咗教會時代，同埋秋分嘅時候係處女座，就係講主耶穌童女懷孕而出世嘅2000年教會歷史。咁如果按2012之後咧，按時候引出12宮嘅話，春分就係水瓶座，就係講約珥書神嘅靈充滿凡有血氣，好似春雨秋雨降臨呢個地上。而記唔記得我哋曾經講過喺末後日子嘅時候，就好似春雨秋雨加埋一齊降臨啊嘛，超勁啊嘛！你睇下最近啲新聞，我哋將要接近2012，但係而家啲黑雨落到，簡直好似春雨秋雨加埋一齊落一樣。我哋進入嗰個時代，我哋肉身又見到屬靈咧超頻時代啦，神嘅靈將要充滿凡有血氣啦，係咪？咁然後跟住。喺2012之後嘅秋分就係獅子座啊嘛，就係啟示所講呢個猶大少壯獅要再次翻嚟作王啊嘛。按時候引出12宮嘅時候，你又係見到呢個係神嘅作為啊？呢啲唔係神嘅作為咩？但係全部你會睇到神就喺呢度講翻，你能唔能夠做得到咧？你做到就知道耶和華日子係幾時啦，神審判罪人嘅時間係幾時啦。你會睇到神去行奇事同埋佢嘅大事係。多成點啦，而最重要嘅就係當你咁樣嘅時候，你就知道天嘅定例啦，你就知道地係設立喺天嘅管轄範圍、掌控範圍底下啦。我哋嘗試睇下《傳道書》第3章第15節，現今嘅事早先就有了，將來嘅事早已也有了，並且神使已過嘅事重新再來。所以我哋從呢個智慧咧，就可以話睇通咗呢一段嘅經文係真實嘅，而並且真係存在嘅。而我哋事實上用佢愛嚟對比過去160億年嘅歷史添啦，係咪？但另一個智慧，我想大家係知道咧，就係話原來咧，神係用呢種嘅方法咧去塑造人。我講塑造人。嗱，我哋嘗試睇下呢一節經文之前嗰節第14節。我知道神一切所作嘅都必永存，無所增添，無所減少。呢個就講到星雲創造係完全存藏住、擁有住、掌握住，可以話製造、創造所有我哋講嘅事物同埋事情嘅，係冇辦法減，亦冇辦法多嘅。但係跟住講話，神這樣行是要人在他面前乜嘢話？存敬畏嘅心啊嘛。原來神咁樣做嘅原因係為咗塑造人，當我講塑造人，而所羅門就知呢個秘密，而呢個就係嗰個秘密，就係原來喺成個過程當中咧，神塑造人係藉着人嘅 DNA 做所有嘅塑造同埋記錄嘅，用佢定奪我哋義定唔義嘅，用佢開鎖同埋閂鎖去甚至掌握我哋內涵同性格之間嘅關係。我哋性格內涵同恩賜之間嘅關係，我哋自己人生嘅情緒同我哋健康之間嘅關係，完全掌控咗喺 DNA 裏面。呢個就係11嘅秘密啊！成個我哋講嘅星頻創造啦，成個我哋講關於人類歷史咧，其實都係計算得到同埋睇得到神喺成個歷史當中點樣去掌控咗人嘅生存。而呢個生存亦記錄咗喺呢個書卷上邊。我哋成日講，我哋人生嘅冊子喺邊度啊？我想你知道你一生嘅所作嘅決定，記錄嘅冊子就喺翻你自己嘅 DNA 裏邊。你所作嘅每一個決定，無論性格上最精細嘅決定，全部喺呢個 DNA 當中。而實際上中醫已經講啦，就係我哋嘅呢一啲嘅生物波頻係影響我哋自己五臟六腑噶嘛，而五臟六腑係直情因為我哋嘅情緒而影響我哋自己嘅身體噶嘛。咁但係問題佢點解影響五臟六腑？因為呢啲嘅波頻就會開關咗我哋 DNA 當中唔同嘅掣，而影響我哋自己嘅健康或者我哋身體上面嘅唔同嘅呢啲嘅質素。星頻創造其實係推進 DNA 嘅演進嘅，呢個就係11嘅秘密啦，就係11。佢由人類歷史開始至到人類歷史結束嘅時候，佢會有嘅演進程序，同埋佢需要經歷啲乜嘢樣去演進。而呢個就係我所講統稱啊、整體啊，就係叫做11嘅秘密。剛講11嘅秘密。又或者你話咁銀行家
知唔知道呢個10億嘅秘密？佢哋知唔知咧？當然知啦，而並且佢哋喺佢哋一個標誌當中話俾你聽，佢一早知嘅。秘密英文係點串啊？第一個字係咩 ？S 動兩動係代表乜嘢？咪多啦嘥就係錢。銀行家一早知道呢個秘密，10億嘅秘密。你而家睇下占星曲關於撞911嘅時候，嗰個圖係乜嘢？就係 S 動兩動啊嘛，911。其實銀行家一早就知呢一個秘密，而事實上當然啦，呢一啲嘅秘密多的是啦，佢哋掌控嘅秘密，因為佢哋越知道關於人類歷史嘅過去、現在、將來嘅話，佢哋掌控好多嘢，佢可以騎劫好多嘢。譬如好似舉個例，我哋前2個禮拜先至講到其中一個 Tesla 去發明嘅地震機，係咪啊？即係咁早100幾年前發明，但係到而家都仲叫做喺科學上不為人知嘅一個咁簡單嘅設計啊！但係你記住，就係呢一個斷100噸計嘅呢條橋啊，喺1個鐘之內，俾呢個6磅重嘅地震機去震動佢。咁你睇下呢個地震機係咪真？6磅重對比成條真嘅橋，即係1個鐘裏邊啫。而家世界上其實有好多呢啲嘅科技，就如我所講啦 ，Tesla 佢基本上有500個呢啲嘅科技嘅，但係咧佢直情而家對比啲人當佢癲一樣嘅，係咪？愛迪生我哋就知，但係 Tesla 就唔知。但係愛迪生有幾可以發明到呢一種級數嘅科技啊？明唔明啊？所以愛迪生如果以我個人認為啫，係咪？或者有啲嘅科學家唔係咁認為，我覺得愛迪生佢發明嘅所有嘢只係 Tesla 1%嘅啫。即係如果以偉大程度、威力程度同埋嗰種天分程度，但係點解到而家嚟講，而好多呢一啲嘅科學家唔會認同 Tesla 之外咧，其實好多本來明明係 Tesla 發明嘅嘢都生安白做話係愛迪生去發明喎，包括尼加拉瓜大瀑布呢一個嘅水力發電機啦。原因就係有人去掌控緊人類歷史，因為佢知道可以話絕大部分神呢啲莫法測度嘅呢啲嘅大事，所以記唔記得我哋曾經講過醞釀期啊？邊個記得？所以你要記住，我哋而家喺熒光幕你睇下呢一啲嘅 Freemason 嘅卡，佢就係醞釀期嘅時候出嘅。但係佢喺醞釀期嘅時候已經知道關於呢個星際時段當中會發生嘅所有事，佢哋掌控晒，佢哋決定晒。尤其是連最近嘅呢一個嘅墨西哥灣呢一個事件，佢哋全部掌控晒。911事件呢個5角大廈事件，係咪？佢哋一樣喺醞釀期嘅時候出套卡話俾你聽，跟住個時段會發生嘅所有嘢，包羅萬有呢個卡，係咪？咁而跟住嗰個時段當中，呢啲包羅萬有一件件發生啦，係咪？包括奧巴馬要攞呢個諾貝爾和平獎，包括呢一啲嘅瘟疫，包括世衛嘅權力。呢個卡裏面其中呢一個係包括咗佢哋用人造天氣嘅災難，其中一個當然啦，除咗係旋風之外，而家我哋知道呢個旋風咧就係遲啲我哋會同大家去分享關於小布殊喺佢所講關於旋風中嘅使者啦吓，呢個遲啲我哋會講到。但係包括地震機所製造出嚟嘅地震，都係呢個卡裏面講噶。所以我哋係咪真係 Freemason 唔想我哋知，我哋就要唔知咧？係咪？包括嗰樣嘢應該合乎聖經嘅，嚟自聖經嘅，聖經講嘅，係咪我哋都要蒙個頭落沙地咧？係咪蠢到咁交關咧？係咪？